大家好，我係設計師阿 Ben。咁咧，大家咧裝修屋企嘅時候咧，都會用好多五金嘅配件嘅喎。咁咧，而外國嘅五金配件咧係相對比較貴。咁而國內家私廠咧有好多五金配件咧，可能係由於比較平價嘅關係咧，就大家驚會容易爛。係啦，咁今日咧我哋帶大家嚟到咧呢個罕高五金嘅 showroom。咁佢係一個國內比較一個中價嘅牌子，又比較實用又抵用嘅牌子，咁我哋可以作為一個選擇嘅。咁而呢間 showroom 咧就其實喺我哋嘅家私廠嘅附近，咁方便我哋設計師同埋其他客戶咧可以過嚟睇到嘅。咁咧我哋咧嚟到呢個 showroom 嗰個廚房星盤呢個區域。咁咧，我哋想介紹下咧呢一個星盤有咩特別啦。咁其實咧喺香港買好多嘅星盤咧，如果有牌子咧，係相對比較貴嘅。咁罕高咧呢啲星盤咧，佢係比啲大牌子咧一般係平咗成一半價錢有多。咁呢個星盤咧有咩特別咧？其實咧佢都有好多配件嘅。咁當然有呢個砧板啦，有啲過水盤啦。咁過水盤裏邊咧都會有啲隔水嘅功能啊，同埋俾你風水嘅功能啊。咁其實佢最特別咧，其實係呢個位啊。咁佢呢個格渣嘅位置咧，其實佢係有3層嘅。咁佢有一層啦，跟住有第2層圓形呢個盤呢層啦，俾你格渣嘅位啦。咁有第3層俾你喺度嘅。咁咧就保護到個星盤，即係格渣嘅時候咧，唔好將啲渣咧倒落個水管太多啦。咁令到咧佢都可以分開嚟用嘅，亦都可以咁樣用嘅。咁咧嚟到櫥櫃拉籃嘅部分啦，咁咧大部分咧喺香港咧，因為廚房嘅面積咧，即係唔係太多，所以咧我哋咧都係要好多極度需要啲儲物空間嘅。咁咧而罕高咧嗰啲拉籃儲物櫃咧，其實都做得幾好嘅。咁好似呢一個為例啦，呢個儲物櫃啦，咁佢有2隻唔同嘅款式嘅。咁我哋呢個款式咧，其實咧都幾好用嘅。咁因為有時候啲嘢會擺喺個櫃嘅深處㗎啦，咁其實咧呢個係可以轉嘅。可以轉嘅，咁裏邊嘅高度其實我哋可以自由調校，譬如有啲嘢係高啲嘅，我哋可以自己調校翻嘅。咁而呢一邊呢個咧就係專係俾啲深櫃，可能有成500深厚咧，有時啲嘢咧喺後邊係好難攞嘅。咁其實而家咧就呢度分咗2浸，咁咧就可以相對而家較容易去攞出嚟啦。咁咧嚟到呢度咧。其實高櫃裏邊咧有時候咧，我哋都會而家咧流行都會用好多唔同嘅拉籃或者拉櫃噶啦。咁咧呢個款式咧就咁一個平把手拉落嚟嘅。咁呢啲拉櫃咧拉架咧就最重要，其實一樣嘢咧就係咧好拉，同埋拉落嚟嗰時順暢，同埋回彈嗰時候咧係有自動回彈會比較好啲嘅。咁一般都會有噶啦。咁而家我哋呢個罕高呢個品牌咧個品質都係絕對唔會差嘅。咁咧呢個係第2隻拉籃，咁就手拉就一下，咁已經好方便咁樣攞到落嚟噶啦。咁你見到咧佢拉都好舒服嘅，同埋好緊實嘅，拉到落嚟定咗個位，咁上翻去嘅時候咧，佢嘅緩衝位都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好，咁第3個部分啦，咁咧而家都好多櫥櫃都會出咗呢樣嘢噶啦。咁我哋呢個牌子咧都會有嘅。咁佢係一個平時我哋都會咁開噶嘛。咁其實呢個係一個電動嘅拉架，電動嘅架嚟嘅。咁其實可以你做緊嘢喺廚房煮緊飯嘅時候咧，有啲嘢唔方便攞，你撳一撳個掣咧，其實已經係可以攞到啦。上翻去，咁再落嚟啦。咁喺呢個部分咧，我哋都有呢啲騎馬抽，係啦，呢啲抽櫃唔同嘅配件。咁咧佢都係好實淨嘅。咁咧啲配件咧都會有好多嘅。咁應要嘅嘢都會有，好似呢啲，譬如方便大家唔想成日啲刀刀叉叉啊筷子咧。逐隻攞咧，就可能成個攞走去都得嘅。咁你見到佢啲擺啲碟啊，啲所有嘢都其實係好整齊嘅。咁當然都唔少得有呢啲裝呢啲煲嘅位啊嘅嘢啦。係啦，咁呢一度都係有唔同款嘅，
唔同款嘅架，因為佢有幾隻唔同嘅系列、唔同嘅款咧，都可以做嘅。咁以前咧，我哋成日咧細個攞飯碗咧，成日都係咁樣一次過搭住攞出嚟噶嘛。咁而家可以，譬如多咗呢啲咁嘅五金配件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其實係可以方便地成抽攞出嚟啦。咁就唔使再好似以前咁搭啦。同埋咧，你洗碗嘅時候咧，你洗完咧，你抹乾淨，你晾翻上去咧，都唔使逐隻攞翻入嗰個櫃桶咁麻煩。咁而家多咗呢啲咁嘅唔同嘅配件，係啦。咁啊，睇下呢個位啦，其實都係擺煲嘅。咁呢度都係拉籃。咁而呢啲緩衝咧，呢啲櫃桶嘅騎馬抽嗰啲緩衝嗰個最重要嘅位咧，都係呢啲咁嘅緩衝位。你見佢咧，其實裝咗好多嘢嘅，都好重下嘅。但係咧，佢推入去咧，依然做到呢個緩衝嘅效果，唔會嘭一聲咯。係啦，好，呢個都係另外一個碗碟嗰個配件嚟嘅，係啦。咁總括嚟講咧，漢高有好多唔同嘅系列嘅，咁可以係揾我哋又好，睇佢哋網上嘅介紹，都會揾到好多唔同嘅款式。好，我哋嚟到呢個部分咧，其實係啲門鎖、門把手嘅位置。咁咧，漢高咧，其實咧都有出門把手嘅。咁喺香港咧，揀門把手咧，都可能係特定幾間鋪頭揀咯。咁呢度咧提供咗好多唔同嘅選擇。咁咧，一般啲款佢都會有嘅。咁咧，佢都會有啲特別嘅款嘅。咁例如呢個款啦，就係香港比較少見嘅，就係佢會先係有個木柄，跟住再會有不鏽鋼咁樣拼合而成啦，係咁樣嘅。咁佢其他款式都有好多唔同嘅款式，咁有好多個部分香港都係冇呢啲款式嘅，大家可以喺佢哋嗰度選擇一下。咁咧嚟到衣櫃呢個部分啦。咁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五金配件嘅，好似你見到呢塊鏡咁啦，佢哋而家有呢個五金咁樣嚟令到佢咧慳位咗好多嘅。咁佢都有好多唔同嘅配件。咁最特別嘅地方係咩咧？其實咧佢都會有好多呢啲咁嘅首飾架嘅。咁咧其實咧佢係用個皮面，跟住再加啲鋁咁樣組合而成嘅。咁其實咧都幾靚。咁咧下邊呢度咧，其實有個係副架嘅，係啦，副架都幾實用個位。咁下邊咧都會有啲籃。咁呢個位置係啦，咁都係首飾位啦，係啦。咁呢一邊咧都係有啲特別嘅，咁有個包架，咁咪等你方便好多，易攞出嚟。咁呢度其實會有啲 L 位咧，各位其實咧好多時候衣櫃都好難用嘅，咁佢係特別設計咗咧，呢度旋轉咧，咁就你譬如掛啲恤衫啊，掛其他嘢都可以攞到。咁下邊咧都冇浪費到嘅，都有一個位置俾你攞嘅。咁其實呢度咧，衣櫃都通常都有時高櫃比較高嘅，咁佢都會有呢一個裝置，呢個配件。咁就等你容易啲褸啊，所有嘢容易攞落嚟。咁佢都會有出呢個指紋夾萬，係啦。咁啊而家用唔到啊，因為冇電啦。咁呢個位另外都有啲錶，係啊，佢係可以旋轉嘅。咁呢個位咧都係擺啲首飾架同埋啲籃嘅位置。呢度有啲籃。咁今日咧介紹咧就到呢度為止啦。
咁如果大家想揾咧罕高嘅五金產品咧，其實係可以揾我哋，或者喺我哋嗰個備註位裏邊咧，我哋會有罕高嗰個網址喺度，大家可以隨時去睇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，請大家 like、訂閱同留言。想知道片裏面更多資訊嘅，可以 PM 我哋。